各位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韓龍老師。嗱，而家俾翻個2025年3月6號朝頭早喎。嗱，3月6號夜晚咧，因為咧我就搞呢個投資講座啦，咁啊朝頭早咧就係咁隨便就做啲咁啊趕時間做埋個 PowerPoint 俾大家，所以咧同大家講解點樣快速做嘅。OK， 去邊？嗱，第一睇咧先講呢度先啦。你見有一支大陽燭喎，大陽燭就23924啦。23924啦，咁啊高位咧就係24029啦，咁啊有100點啊，見接近100點啊，咪係多過100點啊？如果計埋啲上下影線就100點，咁跟住嚟講咧，佢行喺呢個啱啱開始嗰8分鐘咧，後邊咧就會一個叫做我哋叫內困 K 啊，內困 K，總之呢頭一次咧就包住晒後邊。包住晒後邊用個9點15分就包住晒後邊，咁啊係上落咁嘅。咁啊有時咧呢啲咧即係我呢個有較為有經驗嘅聲底嗰啲，你哋嗰啲聲底啊、聲底妹啊嗰啲咧會係上落，不過都做到嘅可以啊。俾大家睇睇，沽咗一個沽咗一個好快啊！呢度沽，呢度平咁你睇翻下邊個表啊，對翻下邊個表，呢度沽，呢度平。OK， 咁繼續去片。嗱，呢個新嘅顯示就俾大家睇下。新嘅顯示就係話咧，我開倉嗰陣時咧，下戰序咧就沽，咁啊上戰序咧就係買啊，跟住咧平倉咧就係咧喺右手邊飛條紅線入嚟，嗰度買嘅平倉，咁容易睇啲大家。我話之前好多線啊，同學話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嗱，內棍 K 記唔記得啊？嗱，而家9點28分之後。呢啲就成100點咧，會通常都包住晒裏邊嘅。呢啲咧我哋識嗰啲就知道，上下其手啦。呢啲就呢啲人去到呢，我哋呢度沽呢度買啊，夠膽嘅就係呢度買。不過我成日叫同學講，接近9點半之前咧就唔好亂喐手啊！我哋個手真係好有信心先嗱。如果呢啲咁震咗呢度啊，呢個綠色箭嘴指住啊，呢啲唔買，呢啲唔買，呢個咧下一個升過前頂，我哋就知道入。咁當然啦，跟住呢2分鐘有少少震盪，跟住蹦上啦，跟住仲升嘅應該係9點半嘛，嘣一聲升咗上去。我哋唔升喎，繼續追沽喎。韓龍老師趕時間啊，趕時間做片啊。我同大家講真，我趕時間啫，即係我嘅經驗係喺趕時間嘅心情裏邊唔會影響到我。你個心情好緊要啊！你越有同學，如果你初學投資或者唔夠好多經驗咧。你越想賺錢係越賺唔到嘅，你心急嘅，呢個市場係好得意嘅，越想賺錢越賺唔到，或者越想成功做唔到，因為我已經入咗潛意識嘅，我呢啲係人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學我咁樣，即係我講住係做咗少少，跟住我就會做 PowerPoint 嗱呢啲。第二個呢度沽咧呢度戰最沽，呢度平，預計呢個平啊，咁啊繼續去喎，嘣就中咗 ，OK 一分呢2分鐘之內。呢個朝頭早就沽咗3注嘅，佢繼續喺呢個高位震盪，再有高位再懟落去，再沽佢。呢個進咗場呢個位，睇翻下邊有冇對翻時間啦，全部都係實時真係堅係做㗎。呢個沽咗，咁等幾點樣平倉？9點46分，9點46分。做咗好啦，9點51分咁就乜大致係咁樣啊。好似韓龍老師就係繼續即係錄影，不過我就冇去點做啦。咁跟住落啦，而家去到10點37分咁不過去下晝俾大家下晝而家一開始咧係做咗一注，咁就跟住咧我就繼續做我嘅 PowerPoint 平倉未停接近呢度係加咗注添嘅。依家做一注，加兩注，下晝做咗2個，咁就差唔多下晝嗰個時間咧，我就冇再做啦。今日佢趕時間去呢個酒店嘅地方準備嘅 seminar， 好嘛？咁其實呢個就係俾翻大家就係成功例子啦。咁啊就係朝頭早今日講咗一個叫內困 K 嘅嘢，內困 K 總之一支大陽燭包住後邊幾分鐘嘅，咁我哋都屬於叫內困 K 嘅。OK， 咁祝福大家成功。咁有時間下一次做 seminar， 大家可以再嚟參加啦。咁我啲影片裏邊咧亦都有重溫翻某段，即係剪接咗某2段嘅
講緊係近時嘅大事點去睇嘅，大家有時間可以睇睇。多謝各位。